科士換新衫，到咗啦，下期預告。今晚咧就幫飲一下科士第一代啦，換大盾換 H 殼，拆晒㗎啦車頭。咁我睇下佢嗱，呢個大盾。其實靚仔嘅，但係你用耐咗咧，佢嗰啲筍位咧就已經爆晒啦，已經。咁啊，呢個就全新嘅，係喺筍位齊整啲嘅，起碼執翻晒落去，同埋拆咧拆完記住對翻啲呢啲夾筍啊，一定要套翻落去。4個嘅有，記住啲螺絲咧擺得齊整啲，等自己知道點樣裝翻上去。呢個就係科士 H 殼嘅通病。如果冇裝強化支架咧，斷晒嘅，因為佢個車頭燈成組嘢就好重嘅。呢個全部都係塑料殼，好脆嘅。你睇個全身都係脆嘅，膠脆。咁記住啦，仲想玩耐啲嘅，裝翻個強化支架啦。依家買好平嘅。原裝 H 殼咧，佢就有2條呢啲膠條，你要剪咗佢，跟翻佢個車型咧有條頭唇嘅，咁啊你拆開佢，拆開佢就有條頭唇，咁你自己跟翻去嗰啲位，剪翻嗰條嘢出嚟，剪翻齊啲。咁你先可以揼翻條頭唇落去，同埋緊記啲馬仔，記住上翻晒落去。你收螺絲一定要收翻呢啲馬仔。佢 H 殼有4隻馬仔嘅，同埋科士咧有個通病，呢啲 H 殼咧太遠啦，佢個呢個點位係支撐點，支撐個大燈，大燈就好重。好多人都唔裝個強化支架，而家就裝個強化支架咧就好平嘅啫，100幾十嘅啫。咁裝翻個強化支架咧就可以硬淨啲，好似啲釘把咁樣，等翻個車頭會硬淨。如果唔係咧，碎晒。好啦，強化支架咁啊裝翻上去啦。咁啊又係4口螺絲，咁啊4口6角匙螺絲，4口每邊2口。咁裝完咧，佢就唔會條條揈，硬淨好多嘅個頭。咁跟住就剪咗原裝嗰2條嘢，係咯。咁啊自己剪齊好少少啊。咁你最後尾就再上翻個頭唇，跟翻去嗰個呢個筍夾翻落去，就咁吸落去得㗎啦。吸翻落去，起碼見翻個窿，你上翻螺絲底嗰度。另外一邊都係啊。上完頭唇啦，咁我重點記住上翻2粒軟膠落去。啲軟膠咧有技巧上，一擠個窿上咗落去。呢個係
上住最重要嗰兩口螺絲，成個支架嘅螺絲，一定要記得插翻落去，兩邊都係。廚學嗰兩粒膠咧，就整咗上去啦。啲馬仔每邊兩隻。咁首先我上咗咩先咧？上咗頭唇嗰兩口螺絲先嘅，係啦，每邊一口。我裝咗 LED 燈喺前邊，但係彎咗啦，咁啊照扭翻住先啦。快，唔使咁實嘅呢兩口螺絲，係啦。我份係有啲懶，又要快，咁啊好懶咧，成組嘢指揮燈啊、頭燈咧，我就全部冇拆嘅，淨係拆剩兩條大燈線。咁等我喺度調揈，咁你就拆少好多口螺絲，唔使分開拆，係啦。咁呢啲螺絲位又唔使分開拆。咁最主要嗱，上翻大燈一口，背邊一口啦。跟住呢度一口，跟住呢個筍位一口，咁三口就得㗎啦，每邊三口，係啦，同埋仲有一口呢個窿窿位，呢口係長少少嘅，所以你記住每邊三口短嘅，呢邊呢粒長嘅，係啦，記住擺好啲螺絲咯，如果唔係唔啱位。補充一點，6口螺絲，長嘅、短嘅，每邊三口，1、2、3，每邊都係三口。咁整理好晒啲線咧，跟住記住裝翻盞細燈落，裝下細燈。插咗落去啦，跟住順時針，就可以扭翻實佢。跟住就夾翻好啲線啦，之前亂七八糟。跟住咧，咁啊最簡單㗎啦。跟住再搭翻左右指揮燈，呢啲卡扣。照對接插翻落去，單手係爭少少，插翻落去記住要拍得實啲咯，聽一聲。咁就左邊指揮燈都係啦，左邊就紅色啊，傾個卡聲拍翻成，咁一條 cam 線咧自己拉定出嚟啦，咁啊跟住就可以倒模，將啲電線拉翻上啲先啊，千祈唔好棘到電線，你就咁套翻住落去。記住唔使拍住，唔好拍住。最重要係首先係對齊佢兩個窿窿，佢有兩條嘢嘅，你要揾到個窿窿，一隻手都可以，對翻齊佢，係啦。呢啲拎定出嚟啦，喇叭。係啦，插翻齊佢，跟住用大髀托住佢啦，咁啊鬥下兩邊，唔好俾佢跌，盡量貼翻齊啲筍位先。啲豆就係啲筍位咧，最緊要佢
兩個鐵入到落嚟，咁你又可以晾住，跟住就鬥翻晒啲筍位，咁你就可以跟住就上埋嗰兩口螺絲啊，呢啲六角形，咁啊收住先用隻手。咁啊收螺絲貼士啦，切記唔好兩邊一次過擰緊佢啦，自己用手拎到差唔多時間，兩邊差唔多時間先至再攞翻。通常呢啲六角螺絲咧，科士都係10mm 嘅，係啦，10mm 頭嚟嘅，通用嘅科士就。咁啊，慢慢扭翻緊佢啦，又係唔好扭到太實，兩邊都係啦。仲有一個重點就係，因為我搭咗車 cam 咧，咁要搭鐵噶嘛，搭鐵先係扶極噶嘛。咁你又要留翻一邊，唔好咁緊。好啦，先裝翻兩口六角螺絲落去，咁我收翻齊晒啲嘢，但係個步驟記住裝咗個喇叭先，因為後邊入唔到螺絲啊。記住裝咗個喇叭先裝呢兩口六角匙上去，咁冚翻齊啲馬，托翻晒上去啦，托齊晒啲馬上去啦，跟住睇住咯，有螺絲咧喺呢個位嘅，呢個位要上翻呢口，兩邊都一口，同埋呢度頂唇嗰度有一口嘅3口螺絲，咁就上翻齊個啲條落㗎啦。咁最後尾咧就上埋個大盾。咁啊，我拉翻條線先，拉翻條 cam 線。cam 線都整埋啦。咁其實整上同拆個大盾好簡單嘅啫。緊記3口筍位，入咗筍位先。入咗筍位先。聽到啪啪聲，入晒3個筍位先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逐邊入晒落去。跟住依邊咧，屈一屈入去，跟住就啪，聽到啪啪聲咧。拍晒落去，唔使驚佢斷，佢實要拍落去嘅。跟住呢啲位全部撳翻晒啲筍位，聽到全部啪啪聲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拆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拆咧就撩呢個先，撩呢個角先，跟住就慢慢呢邊褪落去夾。拍出嚟，係啦，咁個步驟都係一模一樣。跟住後尾咧，嗱拍齊晒啦，跟住上螺絲啊，最後工程。嗱呢度一口，跟住去到呢度有一口，又過隔離兩口，第二口，跟住咧呢個位置第3口。咁嗰邊都一模一樣，6口螺絲上齊咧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起貨啦，裝咗 H 殼同大盾啦。咁啊着車都係咩環境咧？咁啊比之
戰損版，散晒嘅會，所以真係可以嘅裝翻個強化支架。唉，搞掂，拜拜。